Hello，大家好啊，阿 Ben 啊，咁今日阿 Ben 咧就帶大家嚟探討一套真正嘅二手筍盤啊，睇翻整個園林嘅綠化，大家有冇些少印象啊？有冇朋友睇過呢度嘅呢個樓盤啊？呢個樓盤咧就叫做碧桂園城央印象啊。咁應該大家都有睇片啦，或者都有嚟睇過呢邊嘅一手新樓啦。目前嚟講就賣緊嘅係14棟啦，同樣係喺花園嘅一個中間位啦。但係14棟嘅樓間距咧就會比較窄少少，係嘛？咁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嚟睇一套樓間距至闊嘅又係喺花園中間嘅一套二手單位就係我哋16棟呢度樓上31樓啊，正唔正啊？個樓層咁到頂嘅話係頂樓係33樓啦，咁我哋咧就睇翻嘅係31樓嘅呢個單位。咁目前嚟講咧個業主喺我哋貝殼網上面咧就會係掛盤掛咗嘅係89萬咁但係業主都知道呢個價係唔可能賣得出啦咁佢就同我哋講咗82萬就可以出手，82萬105.48個平方即係回起個單價嚟講嘅話係7800蚊啊！即係按照82萬嚟計嘅話係7800就可以拎低呢個單位啦。咁目前一手發展商度賣嘅價錢咧，基本上都係要9200起步。啲樓層咧就係3、4樓或者係頂樓就咁樣嘅。咁基本上你話好似呢啲咁嘅樓層都要去到過萬噶啦。咁我就按照佢最平嘅價位嚟講，9500左右呢個單價去計。發展商嚟講嘅話，佢就要一套同樣嘅單位就要100萬。咁100萬嘅情況下，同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對比，爭咗幾遠咧？爭咗18萬，係嘛？同樣嘅交付標準，同樣嘅戶型，同樣嘅裝修嘅品質，就係爭咗啲家私電器嘅啫。咁而且呢個業主咧係紅本在手啦，紅本在手嘅話有咩好處咧？就交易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啦。只要達到要求就可以過戶啦。OK， 咁講咗咁多，其實咧呢個樓盤大家都會非常之熟悉啦。咁然後我哋都會喺後面咧穿梭一啲航拍同埋附近嘅一啲資源同埋商業配套嚟去俾大家睇翻嘅。事不宜遲，咁我哋進行下一步。OK， 依家我哋上到嚟31樓，咁頂樓咧就係33樓嘅，即係話喺呢一層上面咧仲有2戶人家嘅，每一層咧都係2 lift 4伙過嚟，嗰邊2家人咧都住滿晒啦，咁呢度睇翻隔離呢一家咧都已經係入咗伙噶啦，咁我哋呢一戶咧依家在賣嘅交樓嘅標準。
3合1指紋鎖啊，實木嘅一個大木門。咁我哋睇翻呢度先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兩邊開嘅一個格局啦。咁我哋可以睇得到咧，佢呢啲咁嘅裝修嘅標準啊，同埋呢個吊櫃啊呢啲咁嘅標準咧，比起以前嗰個碧桂園嘅項目嚟講，佢係做咗升級㗎啦嚇。我哋可以好多人咧，如果係你係睇過片啊，一手開發展商嗰啲咁嘅片嘅話，都知道㗎啦。呢啲交付嘅標準咧，全部都係一樣嘅。嗱，呢啲無軌道嘅一個趟門啊，餐客一體嘅設計。嗱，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咁擺翻個6人位咧係綽綽有餘嘅。就睇翻大家自己要唔要做翻啲餐邊櫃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呢個客廳咧OK 3.6米嘅開間電視背景牆都幫你整好嘅。呢啲咧全部係一大塊整塊嘅瓷磚黐上去嘅。咁然後望翻我哋呢個大露台。呢個大露台咧咁樣望出去一個正南偏少少東嘅一個朝向然後咧睇翻我哋下面花園嘅一個遠景，哇，爽啊！OK， 再睇下我哋呢個功能區先。今次碧桂園嘅升級版咧，就大家可以睇翻啦，佢公共嘅洗手間做咗乾濕分離，而且沐浴區嗰度咧做咗少少嘅下沉，咁所以咧就唔會話有啲水漬啊點樣飄翻上嚟啦。然後智能馬桶呢啲都有齊晒啦，咁好，睇翻我哋呢間房先。呢間咧就係南向嘅一間客房嚟嘅。咁呢度有一個飄窗位啦，飄窗就唔可以剝啦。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做翻其他嘅嘢啦。呢個位置睇翻佢哋嘅呢個插蘇位啊。咁呢個位置嘅話，放翻呢度係1.8米嘅床咧，係絕對冇問題啦。但係一般嚟講，客房都係會放翻係1.5米嘅1.5米嘅床會多啲啊。然後呢度再做一個到頂嘅衣櫃 ，very good。OK， 呢間房咧就會細啲啦。咁插蘇位啊，呢啲全部都係預留翻㗎啦。所以咧，到時大家只要根據自己嘅一個需求，做翻啲衣櫃啊，買翻張床啊 ，OK 掂。好啦，再嚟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咧，同樣嘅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乾濕分離全部都做好晒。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呢個 OK 主人房嘅呢個床嘅背景牆咧都做好晒嘅，而且呢邊咧都係南向仲多一個飄窗位，可以做翻其他嘅一啲自己想用嘅嘢啦。咁好啦，呢套房咧大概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因為交付標準咧都係之前發展商嘅一個交標嚟嘅。咁目前呢個單位業主係叫價就89萬啦，掛盤掛喺我哋盤上面咧就89萬嘅。咁佢未滿2年唔滿2年咁都冇所謂。增值稅咧就業主自己會出翻咁幾多錢可以拎低咧？82萬。咁我就計咗條數啦。咁依家目前發展商嗰度賣緊嘅價錢嚟講我就當佢係比較平少少嘅樓層嘅價錢，就9500嚟計9500大概呢個價嘅話，呢個戶型105個方要去到100萬。咁試問下，我哋呢一間單位82萬，
你可以慳到幾多錢咧？係嘛？咁契稅就係人都要交㗎啦。你買邊一手樓、二手樓啊，1% 嘅契稅就肯定係要交嘅，係咪咁講先？咁然後呢度最多係多咗2% 嘅佣金嘅一個錢啦，大概都係萬幾蚊啦。即係話你如果係買二手單位，慳埋10幾萬，夠你買返所有嘅家私電器。而且係非常之高標準嘅嗰隻，係嘛？好啦，咁呢套單位，而且業主係紅本在手嘅，即係冇任何嘅欠款啦。咁 OK， 咁樣嘅一個情況，嗱，隨時可以交易。今日你落咗訂，簽完合同，聽日就可以去過戶。好啦，嗱，呢個單位業主就一口價82萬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記得俾個電話阿 Ben 或者微信 WhatsApp 24小時在線哈。OK，咁我哋下集見。